隨住醫學發達，人類嘅壽命已經大大延長啦。但係一啲慢性疾病，例如係高血壓、中風、心臟病、糖尿病等等，卻為唔少長者帶來煩惱。究竟呢一類慢性疾病，我哋能否有效預防呢？如果家中嘅長者已經患上呢一類嘅病症，家人又應該點樣照顧佢哋呢？針對以上嘅問題，我哋今日請嚟咗佘達明醫生為我哋作出講解。佘醫生係老人科專科醫生，對長者嘅需要可謂十分了解。喺呢個講座之中，佢仲向我哋提供咗唔少照顧老人家嘅小貼士，就等我哋一同細心聆聽佘醫生為我哋嘅講解啦。其實照顧長者即係照顧自己嘅，係因為自己都會變成一個長者。咁你老人科就唔係單睇老人科啊，因為咧全部老人科呢都係啲退化性嘅疾病嚟嘅。原來疾病咧全部都有因有由嘅，即係全部都。如果你係預早預防嘅話咧，就可以減少好多疾病嘅，係啦。咁到對嬲尾可能都有結果都一樣，都係拜拜啊，係咪先咧？但係拜拜之前冇咁辛苦啊。我哋見到好多病咧，譬如中風咁。頭先有位朋友同我講話，佢爸爸係中風。咁中風你見到咧就呢個係電腦掃描。呢個咧個腦點睇咧，就好似番茄咁樣個腦，一片一片打橫切咁樣嘅。咁其中一片咧就切到咧就係呢邊白色嗰啲骨啦，中間好似蝴蝶呢個咧係啲正常嘅，係個 ventricle 裝啲腦水攞嚟避震嘅。咁側邊啲紋都係正常嘅，因為我哋點解話有紋呢個腦？因為我哋話個合桃好似個腦咁樣嘅係嘛？將你合桃一片片開嘅話，都係有啲紋喺度，咁就正常。咁唔正常就係呢一笪嘢一點，就係啲血管去唔到話就塞咗之後啲細胞就壞死咗，變咗得個窿啊，變咗就可能會影響手腳喐唔到咁樣。咁呢個窿咧就睇喺咩位置，有啲就手腳冇嘢，不過就講唔到嘢啊咁樣；或者手腳都冇嘢，不過隻眼睇唔到嘢。咁睇個窿喺邊個位置，因為個腦有唔同位置負責唔同嘅工作嘅。好啦，睇完個腦啦，咁到心啦，逐個講。咁心咧，我哋擔心年紀大驚冠心病喎，係嘛？冠心病，咁至於心有好多種疾病嘅，佢心臟病咧，你都唔知咩病，因為心臟病好多種，有啲叫心律不正啊，或者咩心臟纖維性顫動，呢啲都係年紀大多啲嘅。但係如果退化咧，就通常就係冠心病，就腦啲心血管塞得咁樣。咁另一個叫心瓣病，即係心瓣出問題。咁心瓣病又唔同，心瓣病咧通常就係，如果以香港嚟講，通常都係長者先有嘅，後生先係少啲嘅。因為咧通常以前個香港嘅環境唔好啊，譬如啲徙置區嗰啲咧，好多時咧啲居住擠迫，啲衞生唔好，或者容易惹到啲細菌入咗個心瓣，令到心瓣變形咧，就有風濕性心臟病。咁而家香港好少，因為你個環境好咗好多，係啦。咁你揾木屋區都唔係咁容易揾，而家都係啦。咁但係冠心病就係同我哋個社會富庶有關係，因為我哋食得多。你見鮑參翅肚啊，以前食雞咧係過年先食雞，我細個嗰陣一年食一次。咁而家餐都晏晝都切雞飯啊，仲要兩味啊，可能切雞又叉燒咁樣，即係日日都有雞食嘅話，咁你見到社會係富庶咗好多。咁富庶咗好多就會嗰啲脂肪就會塞住血管，咁變咗冠心病啦，係啦。咁呢啲發覺咧就係每年嘅全球啊1670萬人啊死於心血管病嘅，即係2秒鐘有一個因為呢種病死亡。咁你見到係富庶社會多啲嘅，係啦。咁主要都係冠心病同埋中風為主要嘅心血管病啦，係啦。咁呢啲就香港數字，我諗都唔詳提呢啲都，總之即係話好嚴重啦，係啦嚇。咁即係你年紀越大機會多，因為你啲血管係越塞越多。咁呢啲咩原因？最主要個血管老化。咁血管老化，哎呀年紀大咗係咁上下啦，咁樣你由得佢啦，冇辦法嘅呢啲係天意。咁係咪天意咧？就唔係真係天意嘅。咁我哋咧而家就見到啲人有中風啦、冠心病，咁啲科學家就研究啦，點解啲血管會塞嘅咧？點解血管會老化嘅咧？咁原來佢攞啲血管睇啊，攞啲血管化驗，咁見到咧，攞得最多係幾時咧？就係越戰嗰陣。越戰咧，佢攞好多啲軍人嗰啲血管真係即係死咗嗰啲屍體，攞啲血管都係驗咧。原來發覺由後生仔開始咧，譬如過咗30歲以後咧，啲血管已經開始有啲嘢黐住喺度嘅，有啲嘢已經黐住喺個血管上面嘅。咁啊年紀越大，啲士兵越大咧，就越黐得多嘅。
咁然後先發現呢原來呢啲叫動脈硬化、血管硬化。咁個演變過程咧，見到都係開頭就呢個 BB 嘅，咁慢慢到20零歲食漢堡包食得多就咁樣噶啦，唔好食咁多漢堡包。跟住唔知食漢堡包，再食埋切雞飯咁樣，係啦，咁啊多啲。跟住呢度食埋鮑魚啦，鮑參翅肚。咁到後尾乜嘢都唔想食啦，已經嚇，因為個心已經係唔掂啦，又要戒口啦。咁但係你諗下，我哋見到個血管硬化啦，血管老化啦，咁係咪醫生話咗你冠心病嗰陣先戒口咧？係咪啊？先至好咧？定係話依度已經開始要預防咧？咁個個人唔中意唔同嘅。咁通常女性就醒目啲嘅女性，依度已經想問下可唔可以唔塞血管嘅？呢度已經通常女性就早啲嘅，係啦，或者依度。男性好得意嘅，男性通常咧有病都話心口痛，嚟到依度都話自己冇病嘅。我嚟到呢度就佢話死咪死咯，死咪入醫院咯咁樣。咁多數男性就唔想醫嘅，好多時都係咁樣。通常男性嚟睇親病咧都好驚嘅，我都係。通常以前咧，我以前喺伊利沙伯醫院做咗18年，朝頭早好怕收男性病人嘅，尤其是6、7點嗰啲入到嚟，通常要急救，次次都係。咁啊，啱啱都好似夜晚當值，夜晚都啱啱未瞓醒就要急救咧，就要即刻，你變咗就好怪咁樣。咁見到收男病人咧，即刻好驚嘅已經即刻。咁女病人唔驚嘅，女人通常都係依啲嘅，通常係突然間心口翳啊，可能都係焦慮嘅啫，通常都係。咁最好就血管唔好老化最好啦。咁啊啲科學家諗到就血管老化有原因嘅。咁黃色嗰兩個就改唔到嘅，後邊嗰5個就改得到嘅。第一個基因係改唔到嘅，因為基因咩叫基因咧？即係話啲你諗時你見到啲譬如啲仔女咧，有啲一個似阿爸，一個似阿媽，有個隻眼似阿爸，個嘴似阿媽都有嘅。咁個樣都係咁樣啦，個樣，但係你唔會有第三個人個樣噶嘛，係咪？阿爸阿媽係黑人，唔會生個仔係白人嘅，係咪先啦？係啦。咁啊，你知道咩叫基因咧？其實你膽固醇都係嘅，你係似阿爸阿媽。如果阿爸阿媽都有膽固醇嘅話咧，自己有膽固醇嘅機會就高啲嘅，係啦。咁你諗下好多簡單，即係好似派啤牌啫嘛。你一半嘅可能一半嘅基因，即係派啤牌，阿媽俾一啲紅色嘅啤牌俾你，阿爸俾一啲黑色嘅啤牌俾你，咁唔係每樣一啲嘅，有啲似阿爸多啲，有啲似阿媽多啲，咁個個唔同。OK， 咁另外就年紀大咧，年紀大啲血管就差啲，咁呢個硬啲嘅，咁呢個就冇得改啊，基因冇得改，你唔可以換個阿爸阿媽㗎，係咪先嚇？咁年紀大亦都冇改善唔到，但可以改善得到係咩啊？塞血管嗰啲血管老化就係高膽固醇啦、血壓高啦、糖尿病啦、抽煙啦、肥胖啦，肥胖我哋叫中央肥胖症啦，係啦。咁呢啲係全部可以改善得到嘅。即係如果我哋控制晒啲基因嘅話咧，再塞血管或者血管老化機會係細好多嘅。血管老化機會細嘅話咧，驚唔驚中風啊？驚唔驚冠心病啊？係嘛？你中風就嘥好多錢嘅，就住醫院可能住4個禮拜醫院，你住私家仲貴啲。跟住仲要好翻，你都未必等於好得翻，可能趌下行啊，或者坐輪椅啊咁樣，咁個代價好大嘅。譬如冠心病，你救得快就冇問題啦，救得快即刻擺個支架，通波仔擺支架。但係如果你條血管成條塞塞地嘅話，你救翻都爭啲啦。你以後都你個 margin 好少啊，你明唔明白？如果你好塞嘅話，譬如你啲血管塞90%喎，塞8成90%嘅話咧，咁你呢條你9成半嗰條撐開咗啫，你其他啲血管都掹掹緊。所以咧就如果啲血管條條都塞2成3成，咁你咪好安心咯，係嘛 ？OK， 咁就呢啲全部改得到啦。高膽固醇、血壓高、糖尿病全部有得醫啦。抽煙可以戒煙啦，肥胖可以減肥啦，全部都做得到嘅嚇。所以基本上如果係你有心做嘅話咧，係可以完全唔驚中風同埋冠心病，仲睇下自己有冇心做。咁膽固醇係點樣咧？膽固醇最新以前我讀書嗰陣咧就係3點幾，叫6就正常嘅總膽固醇。咁後尾發覺咧就唔係計總膽固醇，又計個好膽固醇、壞膽固醇咁啊！呢10年先講呢樣嘢。咁後尾發覺咧，咁啊做嗰啲研究，年做研究，發覺咧原來呢度係個病發比率，呢度即係越低就越少病。咁呢度係呢個 LDL 就係壞膽固醇，即係低密度膽固醇。咁你發覺越高嘅話咧，壞個病發率咧係越高嘅。如果你係個膽固醇越低嘅話咧，病發率越低嘅，病發率越低嘅。咁即係話咧冇話，所以膽固醇有啲病人問我正唔正常？正唔正常？咁你話
嚟到呢度話佢正常好定係嚟到呢度正常好咧？其實冇正常唔正常嘅，原來越低越好，係啦。咁而家個研究顯示咧，唔好低過1，唔好低過1。低過1嘅話咧，話容易有抑鬱症，係啦。咁通常而家嘅研究去到1.8，去到1.8嘅話咧，就冠心病佢做啲研究顯示咧，個頸嘅血管咧係個窿係越嚟越大，就唔係越嚟越細。咁呢個講血壓，咁呢個圖仲複雜啲，唔好意思係。咁呢度見到年紀啦，呢個又係個病發率啦，呢個又係病發率。你越高咧，病發越多嘅呢度係啦。咁呢個就係血壓，你發覺血壓越低嘅話咧，個打斜嘅呢個圖，每個年齡組別咧都係血壓越低，心臟病、中風越少嘅。每個年紀組別都係。咁好啦，咁以前就話年紀大血壓高少少都唔緊要啦咁樣。咁呢個問題都好困擾醫學界嘅，直到2009年，咁喺美國有個研究顯示，咁睇下血壓低到長者要低到幾多先至好咧？咁發覺咧個研究做到一半已經停咗啦，唔做。知點解啊？原來發覺原來長者同年青人一樣嘅，原來都係低過140就好啲嘅。原來發覺啲長者個血壓低過140咧，原來咧病發率少過140以上嘅，係啦。咁做下都唔俾做，因為咧對140幾啊、150幾、160幾嘅長者係唔公平嘅，因為睇住佢哋中風同埋心臟病一路多緊嘅。咁做到一半就停咗啦，已經係啦。咁變咗就呢個爭拗就已經完咗，就係話咧，其實年紀大同年紀後生嘅話，個血壓個標準都係一樣嘅，就唔係話160度年紀大咁上下咧，其實都唔啱。原來再低啲再好啲。不過再低有個問題喎，再低驚暈。因為如果你譬如你個血壓習慣咗180度，突然間去到140度或者130度嘅話咧，跌得太快容易暈，所以啲血壓要慢慢控制，就唔係突然間控制，降得太快嘅。咁研究顯示就血壓會減少2度嘅話咧，可減少心腦血管10%，即係越減得多嘅血壓咧，個心臟病啊、腦血中風嘅機會少好多。咁你見到個血壓越高嘅話咧，呢度就係個死亡患心腦血管病嘅機會就多好多嘅，係啦，倍增嘅1倍。你到175咧，比155咧個死亡率係高1倍。咁135同155比較咧，都係155高啲嘅嚇。變咗血壓越高，死亡率越高嘅。好啦，講完心腦血管病，講完心腦血管病啦，講下眼睛嘅退化。咁眼睛老年嗰大咪驚白內障嘅係嘛？嚇，白內障啊，咁白內障因為咩引致啊？糖尿病會引致白內障啦，紫外光咧曬太陽曬得多會啦，係啦，年紀大都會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原來曬少啲太陽嘅話咧，白內障少好多喎。咁白內障原來啲戶外工作嘅人會多啲嘅，譬如耕田嘅人係差啲嘅。係以往咧譬如喺農地做嗰啲人咧，就成日曬太陽啲差啲，或者工友會差啲嘅。嗰啲工友喺地盤做嗰啲會容易有白內障嘅。咁原來曬少啲太陽咧，少啲紫外光咧，白內障係少啲機會嘅，少啲機會。好啦，咁皮膚，咁呢兩個皮膚咧都係同埋一個人嘅。呢個婆婆塊面巢晒，係嘛？你見到好多風霜、好多痕跡喺度。但係呢個嘅 pat pat 嚟，呢個就佢嘅 pat pat，個 pat pat 完全唔同嘅。塊面就成日曬太陽咧，叫佢巢晒皮嘅。咁啊，塊面你叫 pat pat 咧，原來 pat pat 唔曬太陽咧就光好多嘅。所以如果你避免皮膚老化嘅話咧，千祈唔好得閒去遊船河。你搽咩防曬都冇用，你唔好嘥時間。防曬嗰啲係啲商品嚟嘅，點都係。總之，如果你係驚嘅話咧，真係盡量避免日光。好啦，到肺功能啦，咁呢個就要用氧氣嘅，攤喺張牀嗰度行2步都唔得嘅。呢個你見到幾廿歲都跑馬拉松都有喎，你見到。即係運動好緊要嘅，運動好緊要嘅。譬如呢個病人要用氧氣嗰啲，原來我試過一個病人係用氧氣嘅，喺屋企買部氧氣機。租部氧氣機有個貓鬚咁樣黐住，咁我叫佢俾一個療程俾佢，就係每日踩半個鐘頭啲腳踏，即係好似單車咁樣。咁結果咧2個月之後咧就唔使用氧氣機。然後運動可以增加個肺功能10%以上嘅，咁變咗佢多10%咧就係多好多噶啦，咁樣係啦。咁所以運動你想個肺唔好弱嘅話咧，就唔好吸煙，吸煙一定差嘅嚇。吸煙吸一支差啲，吸2支再差多啲，咁逐支計嘅其實。係啦，唔係話我停，你唔好諗住戒咗煙，等於個肺又好翻嘅，唔會好翻嘅，即係冇繼續差咁解。係啦，咁運動有幫助啊，吸煙又差嘅，係啦。所以你如果唔吸煙又有運動嘅話咧，個肺又唔會退化嘅。OK，
到骨質，骨質咧呢啲係要放大咗嘅。嗱，骨咧原來唔係一個實心嘅，骨唔係實心嘅，骨咧好似裏邊好似馬仔咁樣嘅，通心嘅。你有冇食過啲甜品馬仔咁通心咁樣？嗱，呢個咁樣通心嘅。咁呢個咧就正常嘅骨，你見到咧實淨啲嘅。呢個就骨質疏鬆，你見到咧好薄嘅，容易斷嘅啲。一斷嘅話咧就會痛嘅，所以骨質疏鬆嘅人咧有時會背脊痛嘅。再痛多幾次咧，就斷多痛2個禮拜就唔痛嘅，慢慢好翻嘅。就痛多幾次嘅話咧就矮咗啲嘅，會折埋嘅嚇，因為嗰啲支撐嗰啲咧扁咗，夾扁咗。咁又係年紀越大越差嘅。咁啊女性咧就通常咧就幾時會差咧？就係冇咗女性荷爾蒙保護嗰陣，停咗經之後就開始差得好快嘅。好啦，咁你見到呢個 curve 啦，呢度有個表咧，就係慢慢跌落嚟喎。原來你嘅起點高啲咧，後年紀大咧骨質冇咁稀疏喎，因為你成個 curve 向上升嘅。即係話咧，你見到你後生咧飲奶飲得多咧，食鈣片食得多嘅話咧，後生意思係25歲之前係啦。而家我40歲搏命食鈣咧，小心啲，一食得過去多一間咩腎石啊嗰啲咁嘅麻煩啦，係啦。咁啊講後生嗰陣，所以你見啲鬼仔鬼妹係飲牛奶嘅，朝飲牛奶嘅，即係唔係飲什麼飲品嘅，全部都飲鮮奶牛奶，因為美國人對科學咧對個身體要求好高嘅，全部飲鮮奶嘅。咁如果佢多啲嘅話咧，佢跌咧，即係我哋叫做爛船都有生根釘，即係你如果你鈣多嘅話咧，衰極都有數嘅。但係如果你後生已經瘦啊，唔係好食嘢啊，見到奶又話騷啊咁樣咧，咁你年紀大骨質疏鬆機會大好多。咁骨質疏鬆就好多症狀啦，駝晒背啊咁樣啦。同埋咧，你留意下喎，你有冇見啲婆仔啊？好老嗰啲駝晒背咧，有肚腩嘅喎。所以你老咗咧有肚腩咧，你唔好以為自己肥喎，搏命減肥喎。因為原來骨質疏鬆會有肚腩嘅喎。點解咧？知唔知道？原來咧嗱，呢個脊骨啦，咁啲腸喺度啦，係嘛？咁上面就橫膈膜，下邊就盤骨嚟嘅。咁如果呢個脊骨短咗嘅話咧，咁啲腸就去邊咧？就向前走喎，啲腸就會。咁所以你話肥咗喎，有啲豬腩肉喎，其實唔係肥嘅，其實可能骨質疏鬆都未定。嗱，呢個咧到個肚脹晒嘅。咁呢個腎功能又唔會退化嘅，腎功能退化得好慢嘅，慢到咧夠120歲用嘅嚇，所以又唔擔心。除非咩咧？除非呢個腎細個可能腎炎啊、古靈精怪病啊、肝炎啊，或者係食止痛藥食得多啊，呢咁樣咧就會引致咧傷咗個腎咧，就會差得快啲嘅嚇。咁另外咧，腎病知唔知香港人最多腎病係咩原因啊？知唔知啊？最多人糖尿病，超過一半洗腎嘅人都有呢種病，就係糖尿病，係啦。全部香港嘅多數腎病都係糖尿病引致嘅。跟住前列腺，咁啊呢度係前列腺咧，就係前列腺好似蘋果心咁啫，都好似蘋果。咁呢個中間，你見到譬如有啲年紀大，屙尿冇咁順喎。呢個係講男性嘅，唔係講女性嘅。咁啊屙尿冇咁順喎，咁啊年紀大咗係差啲㗎啦。咁其實唔係年紀大，而係個前列腺勁咗。前列腺勁咧就會頂住個尿管咧，就變咗你前列腺勁咧，你變咗屙尿你就唔夠勁嘅，係嘛嚇？咁所以咧就咁呢個咧就唔係話老咗，而係佢大咗。咁呢啲咧就通常就有啲預防，譬如食藥物啊，可以預防佢大嘅咁樣，可以控制縮翻細啲嘅。咁糖尿病其實糖尿病都係退化性疾病嚟嘅，都係嚇糖尿病。糖尿病點解會有糖尿病？就係因為胰島素唔夠。咁胰島喺邊度嚟嘅？胰島就喺胰島素咧喺胰島嚟嘅。咁胰島喺邊度啊？胰島就喺胰臟嗰度。胰臟喺邊度啊？咁樣胰臟喺胃後邊嘅。咁有個胰臟裏邊有啲胰島，就產生胰島素。咁糖尿病就係啲胰島素唔夠。咁唔夠咧，個個人唔同嘅。有啲人咧，有啲家族咧，啲胰島好勁嘅，到100歲都夠用嘅。但係有啲家族咧，嘅胰島又唔夠強，咁你正常都係，你有啲係家族高啲，有啲家族矮啲咁樣一樣啫嘛。啲胰島都係，有啲家族唔夠強嗰啲咧，嗰啲胰島咧好弱嘅，可能用得40-50年度咧就個胰島已經用晒啦，乾咗，咁啊咁啊變咗就係變咗有糖尿病啦，唔夠胰島素。咁如果你知餵食啲仲差啲，因為你餵食咧咪食多啲糖落去，
咁個胰島咪工作過量咯，係咪？工作過量即係你諗下個胰島都麻麻地啦，再工作過量咁啊，快啲殘啦，係咪先啊？咁變咗就餵食鬼就差啲嘅。你見到糖尿病咧，多數都係啲餵食啊，中意食甜品嗰啲嘅，因為你太快用晒啲糖，用太多胰島素嘅話，個胰島又要快啲退化嘅咁樣。咁你咁諗就得啦。咁變咗就你唔退化點樣啊？咁等個胰臟唔好做咁多嘢咧，食少啲甜嘢，等個胰臟休息下，咁咪好啲啦，係咪先？第二你食啲藥咧，就減少血糖吸收嘅，蛋白質就照食啦，脂肪照食啦，但係糖唔好食。咁個胰臟咪可以休息下咯，變咗就可以慢慢即係可以襟用啲。咁而家個治療策略都係咁樣。呢啲唔係咩病，呢啲係退化嚟嘅都係。咁通常如果你見啲病人係糖尿病嘅，好得意嘅，開頭就食一隻，到撚尾食兩隻藥，到撚尾食3隻，臨尾再撚尾唔得嘅打胰島素。咁因為個胰島退化緊，係嘛？咁而家啲糖尿藥都有2種喎，有啲係加強嘅刺激嘅胰島產生胰島素嘅，咁啊即係擠嘅胰島素出嚟，咁嗰啲又唔係冇咁好嘅，因為即係好似架車老爺嘅話，你應該慢慢揸，裝少啲貨就唔係踩油揸開快車。咁而家好多時見到啲醫生都係開快車嘅，你胰島唔夠嘛，就俾啲藥俾你刺激你嘅胰島，產生多啲胰島素，咁嗰啲又差得快啲。老年痴呆症我都冇講，柏金遜症都冇講，咁呢啲都係腦退化嚟嘅，都係退化慢慢差啲嘅。咁亦都係可以避免、可以預防嘅，呢啲都全部都可以嚇。咁好啦，老化同疾病有咩分別呢？咁第一件事就係老化咧係個個都會嘅，病就唔係嘅，病係有啲人有，有啲人冇嘅。第二，老化係已經係 program 咗你嘅身體裏邊 program 咗啦，自動有嘅。咁疾病就唔係嘅，疾病就通常你可能生活習慣唔好啊，或者係吸煙啊而引致嘅。咁呢個病係啦。咁老化通常係退化咧，慢慢差啲嘅，一年差啲嘅。而疾病就唔係，可以預防啦，或者係可以咧制止啦。啊，頭先我講嗰啲都可以制止嘅，譬如中風可以制止嘅，呢個冠心病可以制止嘅，白內障可以制止嘅，皮膚皺紋可以制止嘅，前列腺過大引致屙尿唔暢順嘅話咧，亦都可以制止嘅。呢啲全部可以制止嘅，呢啲屬於病嚟嘅。咁啊。老化有害嘅，咁疾病係有害，但係可以醫得到嘅，可以制止得到嘅。咁大家要分清楚老化。有啲就話老咗唔理佢啦咁樣，但係唔係，原來老咗有得醫，但係有冇錢醫係另外一回事。好啦，咁你見到譬如你有運動嘅話咧，你見到呢啲韻律泳嘅泳員嚟嘅啲，最細嗰個68歲，最大嗰個88歲，其實都好健康啊，游水冇問題嘅。雖然個個都肥少少，咁呢啲正常咧，外國人肥啲嘅係啦。咁但係咧，你見到就係好老咧，都可以做到好多嘢。即係只要你個生活習慣好啊，或者可以避免老化嗰啲頭先講嘅老化嘅嗰啲因素，可以制止得到嘅就好啲嘅。咁你見到太空人咧，77歲都可以上太空嘅。你唔可以你覺得50零歲、60幾歲唔好話老，而家70、80歲都唔係好老嘅。美國可以70歲人上太空嘅。咁基因係有啲原因，但係佢亦都係嗰啲危險因素控制得好咧，變咗佢身體相對心肺嘅功能比較好，你先上到太空。咁老年疾病點預防咧？咁呢個係對自己有幫助咧，對家人有幫助。第一是認識自己嘅家族先，睇下阿爸阿媽嗰啲咁情況，你就知道自己將來會有咩病，通常都係。有啲家族咧有 cancer 嘅基因嘅話咧，唔多唔少咧都一個家族裏邊有幾個有 cancer 嘅，但有啲家族咧成個家族都冇事嘅，冇一個 cancer 都冇嘅，一個基因引致嘅都係。咁認識自己嘅家族啦，認識自己嘅基因啦，同埋認識自己嘅身體啦。咁啊認識自己身體點認識啊？咁啊要驗身先知嘅，就冇似你睇醫生得唔得？我冇咁叻，我又唔係神醫，我唔會望一望你知道你血壓幾多啊、糖尿幾多啊、膽固醇幾多，我就唔知嘅。或者有冇癌細胞喺度我都唔知，咁呢啲要驗身嘅。咁食療嘅局限啦，食療有冇用咧？食療有少少用咯，有少少用啦。譬如你膽固醇，頭先同個朋友講就係話膽固醇7度，你知唔知戒口戒到幾多啊？原來膽固醇咧喺食物上邊咧，你只係佔咗自己1成至1成半左右嘅，即係你就算戒晒口嘅話咧，你可以減到1成半嘅。但係如果你超標1倍嘅話咧，你減1成咧都係叫杯水車薪。譬如你基因唔好嘅話咧，你一滴油都唔食咧都唔掂嘅，係啦。咁你一定要我哋要用科學方法睇，就係話要去邊度先係警戒線。你食療可以降到10%，藥物降到譬如40%嘅話咧，咁你要分比較。
而長者傾向咧，長者我傾向就唔想戒口嘅，因為長者其實個胃口已經唔係幾好嘅。如果再食都冇啖好食嘅話咧，就冇乜人生意思嘅，因為民以食為天，你食到依樣又唔好食，嗰樣唔好食，咁生存為咗咩咧？咁樣係啦。咁我通常我就縱壞啲長者嘅。通常我啲病人咧就唔俾戒口嘅，要食多啲嘢啊，即係最緊要營養。一營養咧就瘦就容易嘅，肥就好難嘅，年紀大好難肥嘅。而最近嘅研究顯示咧，長者係越肥越健康嘅，越肥越健康嘅。70歲以上嘅長者，咁係2009年喺應該今年年頭發表嘅喺澳洲嘅研究，有幾千個長者。2007年喺蘇格蘭嘅研究都係話越肥越健康，越瘦嘅長者通常一病咧就一病容易不起，係啦。咁另外做運動有冇用咧？有目標嘅運動有用嘅，但係就唔係胡亂做嘅。有啲運動係練習加強心肺功能嘅。頭先嗰個譬如跑步啊、游水啊、踩單車啊或者腳踏嗰啲。有啲運動係增強肌肉力度嘅，譬如保護啲關節嘅，譬如膝關節個退化咧。原來你大腿下半肢嘅運動有啲特別嘅運動做咧，係可以減少個退化，甚至可以減少個痛楚，甚至可以唔使食藥嘅。咁最後咧係要嗰個科學嘅實證嘅醫學知識咧，去控制自己嘅身體，去調理自己嘅身體，就唔係話胡亂信一啲坊間一啲食乜嘢咁啊，食乜嘢都唔緊要啊。譬如即係你啱啱鄧小平講得啱，我唔理你黑貓白貓，你食咩都好，會捉老鼠就好貓。即係我唔理你食咩藥，你達標咧就係好藥，你唔達標就係唔得。係啦，我唔理你咩方法。咁點解要預防咧？預防啲人話：我臨尾都拜拜咯喎，咁啊你要搞咁多嘢做咩？唔好戒口咯，唔好食藥啦。咁你見到嗱，譬如呢個就係疾病啦。嗱，通常疾病咧係臨尾嗰幾年先有嘅啫。而家啲科技好咗啦，個壽命就長咗啦，由80歲上到90歲。如果你唔預防嘅疾病嘅話咧，你個病咪病多10年，咪好大件事咁啊！咁所以有啲人話長命百歲咧，就係咒你嘅，係啦，即係你老咗病多。咁如果你遇到個壽命長咗點算咧？就係將自己個發病嘅時間咧，就褪後啲，或者心血管嘅時間褪後啲。咁你咪個生活質素咪保持咯。最好就最好就連3個月都冇，到後尾一瞓醒覺死咗，咪知個人生最高境界。呢個就係。咁但係唔係好多人做到人生最高境界。好啦，咁有啲係應該要做嘅咧，係咩做咧？就定期健康檢查要做嘅。年紀大容易有慢性疾病機會高嘅，咁呢啲全部都可以做一個檢查揾到出嚟，揾到之後咧就逐樣針對去對付嘅，係啦。咁但係嗰陣係冇病喎，記住冇病徵嘅喎。你啲見到人冇病徵都食好多藥咧，就咁嘅原因係啦。到有病先食咧已經太遲嘅，頭先講過啲血管你塞到90成先食咧已經太遲嘅啦。係你塞2成3成嗰陣未有病徵食先有用啊。咁啊早啲預防好啲啦。自我保健啦，定期嘅健康檢查啦。第二營養啦，營養好緊要。咁啊香港咧就後生嘅多數營養過多，但係長者咧因為開始年紀大咗驚病咧，就張報紙都見到叫唔好食依樣，唔好食嗰樣。結果個個都係營養專家、戒口專家乜嘢仲叻過好多倍嘅，連咩食物有咩嘢唔好食咁多佢都知嘅。咁我都唔知嘅。咁但係發覺咧戒咁多口都嘥氣嘅。因為咧體重越輕咧壽命越短嘅，呢個係研究顯示嘅，係啦。咁點解咧？你諗下，我唔係叫你肥到行唔喐嗰種啦，唔係我即係小肥啦。你唔好話對個大肚腩行得好辛苦，要嗌一腳行嗰啲雙膊手嗰啲就唔係啦，即係小肥好啦。點解？因為譬如假設你年紀大啲骨骼已經骨質疏鬆，已經啲骨脆脆地嘅。咁如果你皮包骨嘅話，啲骨咪好，你萬一跌落地下，啲骨咪斷咯。咁如果你多啲脂肪包住啲骨嘅話，啲骨係咪實淨啲啊？係咪安全啲啊？骨折嘅機會少好多喎。第二就係你病緊嗰陣咧，長者病咧就食唔到嘢。咁食唔到嘢咧，但係個身體都需要能量喎。咁結果咧，如果你皮包骨嘅話，咁啲能量從何來咧？咁好簡單，就係啲肌肉啊、骨啊、五臟六腑每人夾份啦，兄弟姊妹夾份啲，咁啊幫一幫個啲日常開支咁樣。咁你如果你啲肌肉啊、五臟六腑都抽緊啲能量嘅話，咁你個身體就傷咗個老本啊，傷咗個本。你見到一啲人咧入醫院咧入咗，譬如住得個零禮拜咧減肥嘅，瘦10幾磅。你有冇留意啊？因為入到醫院咧，醫生就係吊鹽水嘅，
咁吊鹽水糖水冇能量嘅。咁結果就係你如果你有脂肪嘅話咧，就用咗脂肪，所以瘦10幾磅。如果你冇脂肪嘅話咧，就你個人就肌肉啊、五臟六腑都心臟啊、肺啊都弱啲嘅。咁你見到呢啲病人咧入到醫院之後出翻院咧，如果你瘦嗰啲咧行路都腳震震嘅，行路都弱不禁風嘅，要我哋叫做補翻一輪先得嘅，補翻一輪。但係如果佢有啲後備脂肪嘅話咧，就一食唔到嘢，冇乜營養嘅話，有啲後備脂肪用住先嘅，最多係減肚腩啫嘛，就唔會傷咗啲本。咁呢個好緊要呢個。咁呢個咧就好多人，就算醫生都忽略咗。咁其他就鈣啊、維生素 D 啊、維生素 B 啊、蛋白質、卡路里啊都好緊要。熱餐都好緊要，熱食。因為熱食咧，病人食得老長啲食得多啲嘅。凍食譬如食餅乾當正餐咧就唔得嘅。唔得嘅，所以熱餐咧營養夠唔夠咧？我睇下一日有幾多餐熱餐。如果一日有2餐至3餐熱餐就冇問題嘅。如果一日得1餐熱餐嘅話咧，咁多數咧營養都唔夠。咁另外好困擾長者就越便秘啦，年紀大咧啲腸咧慢啲嘅，咁啊變咗就越便秘嘅。第二咧就長者就唔中意去廁所嘅，因為咧嗰啲膀胱比較敏感，成日去廁所就好怕嘅。如果你唔想去廁所點咧，就唔飲水，你飲好少水。咁飲水飲得少嘅話咧，大便咪硬啲咯，你水分少，咁變咗啲就越嚟越便秘嘅。咁點樣預防咧？就係點樣處理咧？就係食物多啲纖維裏邊啦，多啲蔬菜啊、生果啊、糙米啊幫助啦。咁講容易喎，啲長者唔中意食菜嘅，點解？因為冇牙，因為我哋長者嗰啲牙咧差啲嘅。好少有齊全嘅，因為佢當時佢個生長年代咧牙刷都冇嘅，冇牙刷嘅話啲牙周病好多，好似甩晒啲牙，結果咧食唔到菜，有假牙啲長者有啲科假牙靚唔靚？因為假牙咧可以有靚有唔靚，唔靚嗰啲越食越痛咧，就佢連食嘢都冇興趣嘅。咁如果啲牙唔好，長者點食菜啊？有冇建議啊？煮腍啲得唔得啊？係嘛？呢個小朋友咧就係。斬碎晒佢，斬到好似咧可以用筋忽嘅，咁就變咗可以解決咗佢唔夠牙嘅問題。第二咧就長者唔中意飲水嘅，因為寡咧就係，所以飲湯，煲多啲湯好啲，有啲湯水就好啲。第四就鼓勵運動，咁運動少嘅話咧就好多慢性病啊咁樣，肌肉又唔好啊，啲骨骼又唔好啊咁樣。咁應該鼓勵將做多啲運動。咁做咩運動好咧？散步我覺得冇乜用，散步，因為散步咧每行一步咧，你個膝頭哥咧都承受身體嘅重量嘅。譬如你100磅，即係每行一步100磅撞你嘅膝頭哥，即係越行咧越退化。咁你冇見過啲馬拉松跑手咧，後生仔都好，跑下膝頭哥都痛嘅，係因為呢個身體重量咧，個膝頭哥接受唔到咁大嘅撞擊力嘅，所以我唔贊成散步嘅，係啦，唔贊成散步。咁散步咧做運動就唔得，但係你話散下心就冇問題。係啦，但係你唔好諗住做運動，係啦。第二咧，游泳有幫助嘅，游泳有幫助。游泳因為點解？因為你冇咗個身體嘅重量咧，啲手腳咧就係冇負荷咁重嘅，變咗你可以鍛鍊到心肺機能同手腳嘅肌肉嘅，就會好啲。慢跑同散步一樣啦，越跑越差嘅，越跑越差。有氧運動好嘅，譬如帶氧運動係有幫助嘅，太極有幫助嘅，太極就唔係對心肺好，太極係對平衡好嘅太極，即係唔同運動。跟住咧，如果你想練好隻腳，咁點練咧？又唔想游水，就用腳踏。腳踏即係踩啲單車，啲健身單車咁樣。但係長者如果上到健身單車就坐喺健身單車啦。如果上唔到嘅話，就買個腳踏。腳踏就擺喺個地下度，咁你慢慢踩。咁腳踏個好處就係話咧，因為你嘅身體嘅重量，無論你200磅都好啦，你都坐到張凳嗰度。你嘅腳咧變咗就個負荷少好多。咁變咗咧，你個運動咧真係針對隻腳啊，變咗個腳嘅膝頭哥嘅血液循環好啲，咁對增強嘅腳有幫助。咁皮膚咁樣長者應該好大嘅問題，如果你同長者住，成日身痕嘅。咁其實最主要咧就點解會咁樣咧？係皮膚老化。如果你用顯微鏡睇咧，嗰啲皮膚咧好似啲乾咗嘅水塘咁樣裂開晒咁樣啲皮膚。咁啲皮膚咁點算啊？裂開晒，咁好簡單啫，就係等佢唔好裂開啦，係咪先？咁點解唔等佢裂開？第一件事就唔好用過熱嘅熱水沖涼，因為長者有時咧嗰啲皮膚話沖完水好舒服啊咁樣，但係沖完水涼之後咧，因為熱水攞嚟做咩嘅？攞嚟洗碗都得嘅，去肥膩嘅最好嘅。
咁但係你身體啲油脂咧，你用熱水就會洗晒佢。油脂有咩用啊？保護個皮膚啊！你洗晒啲油脂嘅話，即係你架車剝晒啲蠟，冇晒蠟嘅話咧，啲油就好快會食晒，即係會侵蝕嘅。咁所以咧就沖涼盡量唔好熱水，用温水沖涼，唔好太熱，凍凍地仲好啲。第二咧就唔好用番梘沖，因為番梘沖得太乾淨。咁用啲鹼液，鹼液你如果最好啲鹼液就沖完好似沖唔淨嗰啲咁最好。但係最緊要咧，最緊要就係呢第三句，就係沖完涼之後咧，搽翻啲潤膚膏，成身搽，周身搽。個意思即係好似洗完車打蠟咁樣，係啦。咁你啲皮膚就會好啲嘅。咁呢啲蠟咧塗得越多就同汽車一樣啫。你啲蠟塗得越多咧，架車越靚。你皮膚都係，你越塗得多咧，啲潤膚膏咧就越靚嘅。咁潤膚膏最終有兩種嘅，一種係乾啲嘅，搽咗落去冇咁立嘅肥膩；一種係肥膩啲嘅。咁主要睇長者嘅需要，有啲長者唔中意立黐黐嘅，但係立黐黐啲應該好啲，因為擺喺皮膚耐啲嘅。咁避免曬太陽咧，頭先講過，曬太陽咧要早上曬或者下晝曬咧，唔好正午曬啦。曬太陽皮膚潮啲啊，乾啲嘅，仲會差啲。咁啊，足部護理，咁足部護理好緊要嘅，因為腳咧就年紀大咧，你又腰唔好咧，你未必剪得到嘅。同埋咧就有陣時咧就啲腳甲會硬啲嘅。太硬點咧就要剪咗腳甲咧，就要浸咗水先好剪。浸淋用温水浸淋咗先至剪。剪咧最好唔好用普通嘅指甲鉗。咁啊，最好嗰啲連鎖啲個人護理嗰啲買啲指甲鉗，嗰啲指甲鉗長者啲唔同嘅，好似個鉗咁樣嘅，好似個鉗咁樣。嗰啲剪咧就好力啲嘅。第二咧就要唔好穿涼鞋，盡量唔好穿涼鞋。因為涼鞋咧，一年紀大咧，啲神經線退化，容易整損咗都唔知，整損咗好麻煩。係啦，所以盡量就要等隻腳冇損，所以唔好着涼鞋，有啲襪包住好啲。同埋每晚都要檢查自己隻腳有冇傷口，或者佢自己唔夠眼嘅話，叫伴侶或者仔女通常都唔得閒嘅啦，應該係。咁叫伴侶如果佢伴侶唔夠眼嘅，都話放大鏡咁樣射下，咁你又望下我隻腳，我望下你隻腳咁樣最好係。咁如果有香港嘅要醫啦，係啦，因為唔好唔醫，因為香港腳咧嗰啲皮膚容易披口啊，一披口啲細菌容易入到去咧就好麻煩。第七就注意天氣變化，因為咧就年紀大咧，佢啲對溫度嘅感應係慢得差少少嘅，冇咁靈敏嘅。咁咧變咗就好容易過熱或者好容易着涼嘅。咁變咗佢又唔係好識着衫嘅。如果老年痴呆症嗰啲更加差啲，調翻轉冬天着夏天衫，夏天着冬天衫亂着嘅。咁變咗就要有時要留意下佢哋着衫着得恰唔恰當嘅，避免中暑或者着涼。咁啊，家居環境維護最緊要咧就啲地板唔好跣，浴室嗰啲地板唔好跣啊，浴室嗰啲階磚唔好跣，或者如果有跣就裝啲防滑線。咁避免唔好用浴缸，有浴缸快啲拆咗，因為浴缸好危險嘅。浴缸第一跣，第二咧你爬上浴缸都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嚟嘅。咁最好就趟門嗰啲一行入去就可以沖。如果你再老啲就趟門之後咧，就用塑膠凳坐喺張凳嗰度沖，都幾舒服係嘛？又唔驚跌親，但係浴缸呢啲爬上去咧，爬出爬入好容易跌親。坐凳唔好坐啲大班凳嗰啲喎，要轉嗰啲喎。最好坐咩叫長者凳？長者凳咧係點樣咧？高背有扶手嘅，因為高背嗰啲凳咧重啲嘅，就唔會擺嘅。有扶手嗰啲佢起身容易啲嘅，同埋個高度都要注意嘅。高度如果太矮咧，難起身。咁家具要啲厚重嘅物料啦，咁都係可以扶啦，係啦。咁盡量唔好隨意變動家具嘅擺設位置，啲嘢唔好轉，唔好成日轉，或者唔好成日長者唔好成日搬屋。知點解？有冇試過長者搬屋有困難啊？嗱，中國人有一句話叫安土重遷，即係住開嗰度咧就盡量唔好搬。點解？因為咧你住開嗰度咧，你住咗幾廿年咧，你眯埋眼嗰啲 memory 都仲喺度。但係你一搬屋嘅話咧，你啲 memory 就會舊啲 memory 要 delete 咗係嘛？用啲新嘅 memory。咁你中間咧，你都試過啦。如果你裝屋企部電腦裝啲新嘅軟件咧，好容易輕機。長者都係嘅，你搬屋好容易輕機，會亂咗龍嘅。因為佢啲 memory 咧轉來轉去咧，就佢曲未必轉得咁快，佢要啲時間適應嘅。如果有佢記性差啲，譬如佢老年痴呆症或者佢有中過風仲差啲嘅，咁啊盡量唔好搬屋。盡量咧啲傢俬擺喺嗰度都擺開嗰度，點解擺到亂咗龍咧好麻煩嘅。
咁佢可能你背喺面前都睇唔到嘅，有時都係。咁避免大面積嘅單位，老咗咧應該後生幾時要住得最大咧？就係啲仔女10歲8歲嗰陣咧要住得最大，因為佢走嚟走去多啲地方，最好住 house。但係年紀大咧，你又唔好住啲 house 喎，最好單1房1廳或者2房1廳就夠啦。再廁所近張床，即係夜晚急尿你唔使行咁遠。如果唔係行到冇雷公咁遠咧，你跌親就麻煩係啦。咁樣唔好太大。即係加拿大嗰啲就專門冇加拿大住，老咗好辛苦啊。佢仲有你天時冷你鏟雪就大鑊啦。好多人鏟下雪咧就心臟病發嘅，因為你鏟雪好用力嘅。就算你心臟冇嘢咧，跟住你鏟雪跣親就跌親個髖關節係啦，會有好多斷骨嘅嘛。加拿大好多，所以見到長者老咗一搬翻嚟喺地鐵站上蓋住最好啦。室內照明咁原來咧就盡量咧室內嘅光線咧喺未瞓覺之前咧要有咁光得咁光嚇，因為咧如果唔係嘅話咧就要影響睡眠嘅，因為你見長者退咗休之後咧冇日冇夜成日喺屋企咧就變咗日夜不分咧，變咗就瞓唔到覺嘅，所以咧要瞓得好嘅話咧就要日頭又要好多光，夜晚就要好黑，咁你變咗個生理時鐘要慣咗，如果你冇日冇夜嘅話，生理時鐘就會騷擾咗，變咗好難瞓得着。咁多數嘅長者嘅瞓唔着都係因為咁嘅原因。咁食安眠藥有冇幫助啊？有啲幫助，不過幫助唔大，因為你都係夾硬等佢瞓啫嘛。但係如果日頭都喺屋企嘅話，變咗日又烏下，夜晚又烏下，結果食得耐咧都冇用，而家仲容易跌親嘅，所以咧我就唔開安眠藥嘅。但係所以咧日頭，譬如啲長者朝頭早曬太陽，傍晚曬太陽，瞓覺好啲嘅，同埋室內啲燈多啲，仲有啲窗簾盡量開晒佢啊，唔好黑掹掹。咁但係啲長者點解怕光咧？知唔知點解？原來好多有白內障嘅長者咧，啲光射入嚟咧會殘眼嘅，所以啲燈射埋嚟撐住咁樣，所以佢一殘眼就唔舒服，所以佢盡量啲有燈嘅地方遮晒佢咧，就冇咁殘眼，就舒服啲嘅。相對嚟講咧，佢哋睡眠質素就會差好多。咁所以如果有白內障話，應該係做咗手術，然後曬多啲日光，就唔係話閂埋窗啊，唔好殘眼咁樣。心理支援好緊要嘅，因為香港就你見到就係都長者通常都有好多時唔係獨居啊，兩個人住啊，加個工人啊咁樣嘅，咁愛心唔夠啊，咁啊愛心通常都大家都愛心爆棚，我點話唔識阿爸阿媽，但愛心唔係講個心嘅就係，記住愛心啊係講行動，即係你點錫你個仔都好啦，點錫你個仔，你咁樣對住木口木面教佢一輪啫，佢唔會覺得你錫你，阿爸阿媽都係嘅，你要咧錫到出面嘅，點解有啲錫到出面咧？要攬佢嘅，要啜佢幾啖啊！講嘢就係要搓下佢隻手背，等佢知道你嘅存在，等佢知道你嘅見到你嘅愛心，同埋你講嘢就唔該笑笑口，笑笑口，唔好惡形惡相，好緊張。如果你見佢見到你緊張，佢仲緊張，係啦，唔知咩事咁樣，笑笑口，咩事都話冇乜事啊，冇大問題啊，小兒科啊，冇嘢啊，你好叻啊，哇你好醒啊咁樣，你當阿爸阿媽5、6歲咁啊，差唔多係。多鼓勵啦。嗱，咁啊唔使咁誠實嘅真係啊！佢有大病你都話，啲小病啫，唔好太擔心，因為咧病係一個病啦，但係心理都係一個問題嚟嘅。你都有時都未唔係大病都講到大病咧，咁變咗個心理都唔開心咧，變咗個治療成效差啲嘅，就唔使咁誠實嘅就阿爸阿媽係啦。家庭活動好緊要啦，成家人開開心心一齊食飯，每個禮拜有個 gathering 好緊要嘅。咁每個長者都期待每個禮拜嗰一日嘅。星期日啊，大家翻嚟食飯，好期待，成個禮拜都期待嗰日嘅。咁如果嗰日都冇得期待嘅話咧，你個morale咧個士氣差好多嘅。咁對 B B 同對長者一樣啫，所以我成日都話你唔係睇老人科，你睇小兒科喎，都係。咁其實個 B B 同埋個長者其實啱啱個需要啱啱相反嘅。你見到 B B 係越嚟越叻嘅，長者咧佢臨尾嗰啲係越嚟越差嘅。到嬲尾可能要餵食咧都要你負責嘅。咁但係咧就同 B B 一樣，所以啲人就話爸爸細個點樣將你由唔識食奶到食奶，到唔識行識行，到自己識着衫，都識去廁所。但係到我哋老咗都係由唔識去廁所，到唔識着衫，唔識食嘢咁，其實一步一步，其實兩個 curve 都係一樣，不過只係唔同嘅話咧，你係體積大咗好多嘅，係啦，但係個需要都係一樣，只係調翻轉一個 mirror image， 一個對鏡嘅對比嚟嘅。社交好緊要啦，鄰里關係安土重遷講過啦，要呢啲鄰里幾廿年
鄉里好啲啦，社交活動、生活質素。咁生活質素，所以我啲建議咧我就唔中意長者戒口嘅。你俾佢食有得食有得食啦。如果佢冇冠心病，食冇所謂啦。等佢開心啊！你叉燒又唔俾食，雞又要剝皮咁樣，燒肉個個食，你阿媽連俾食咁樣。咁啊，你係幾冇癮你話係咪先？你阿媽嘅尊嚴喺邊度咧？咁旅遊你要小心啲旅遊。旅遊有時驚咧，佢去啲陌生地方咧，驚會有焦慮嘅，同埋就如果佢有記性麻麻地嘅，驚蕩失路。咁呢啲睇實啲啦。咁亦做過一個研究咧，就係話喺英國有一半嘅長者去社區中心去睇報紙啊、吹水咁樣，咁一半喺屋企睇電視。咁發覺咧1年之後咧，睇電視嗰啲越睇越差嘅，去社區中心啲醒好多嘅。咁所以咧咁其實我哋一早已經知嘅，所以你見你唔會教你啲仔女成日專睇電視嘅，你教佢哋出去翻學啊、讀多書啊、出去玩，就唔會叫佢睇電視。咁其實對細路仔我哋都知嘅，但係對長者都係，唔好俾佢睇咁多電視，越睇越差。睇下電視會瞓着嘅，因為睇電視唔使用腦嘅。咁呢啲係有用嘅電話啦，希望你哋唔使用啦。